珠海老鄉州最神秘嘅幾棟建築就喺我後邊，其中一棟仲創造咗中國酒店界嘅傳奇。帶住呢堆舊相，我哋一一拆解。全中國早期嘅酒店業黃埔軍校就喺呢度，珠海石景山旅遊中心。佢係全國第一家中外合作旅遊企業，開創咗外資進入中國酒店業的先河。改革開放初期，澳門商人吳福嚟到珠海，發現呢個地方好鬼靚，就同政府提合作，政府出地，佢出錢。1980年用咗8個月建成酒店管理，打破傳統鐵飯碗制度，全國率先推出勞動合同制同浮動工資制，提升咗酒店服務效率同質量，為中國酒店業培養第一批專業人才。1980年我爹哋份工資先係27蚊一個月，但係呢度嘅一晚房價就去到168蚊啦，相當於我爹哋半年嘅工資。我媽咪嘅第一份工就喺呢度做財務㗎。根據佢嘅回憶，當時日日爆滿，首季度純利就有70萬港幣。1996年按5星級標準重建過一次。至於呢度未來會點，有人知嘅話喺評論區話我聽啊！喺吉大繁忙嘅轉彎角有一棟雕空咗好耐嘅舊樓，呢棟嘢嘅前身係石景山商場，之後變成江海貿易公司，再之後係交通銀行。有冇老珠海有呢棟樓嘅老照片？發落評論區啊！旁邊嘅景山公園係成個珠海最佳觀光點，佢嘅原名叫犀牛望月山。相傳幾百年前，香山有位富商請咗位風水大師，為咗安葬佢父親，選塊福地。佢哋順住山脈，沿住海邊一直追龍。最後佢哋去到香爐灣附近，見到高處石形，好似一座翹首望月嘅大犀牛。呢座犀牛望月山就係一塊可以發達嘅風水寶地，於是個富商就將佢父親安葬喺度啦。按先生嘅講法，叫商人每年重陽節都要登上山頂，面向南海，許下願望。過咗2-3年，個商人果然生意興隆，財運亨通，富甲一方。從此之後，景山公園成為咗珠海人重陽登高嘅好地方。以後去到山頂，記得許願啦！細個嗰陣，公園有賽車，仲有好多遊樂設施，過節仲有燈會㗎。2024年，景山公園改造成城市陽台嘅一部分，喺度我哋而家可以食到順德豬肉婆啦。景山公園旁邊嘅望海樓喺1988年開業，係珠海政府嘅第一招待所，有唔少老珠海人經常喺度嘆早茶，而家成個5星級酒店咁，幾威啊！呢帶仲有咩老珠海嘅威水史？大家快啲發落評論區，一齊締造老珠海人嘅自豪！